先送上嚟嘅就係燒排骨同埋湯。呢個幾錢啊？68啊！哇！手閘蟹都嚟咗，佢唔係嗰啲大蟹嚟啊！幾錢蚊嘛？捉一斤68蚊，煮埋啊！記住。58。58，煮埋啊！記住係。今日有咩新鮮嘅菜式咧？咁喺呢塊黑板上邊就會寫住㗎啦。不過咧，最好都係行埋去睇咯，同埋捉住阿部長幫你落單。呢度係廣州番禺南浦島，我哋又去我哋最中意去嗰間大排檔，附近好多農莊，嗱就喺呢度啦。哇！18鋪大排檔，我哋都晏咗啲啲咁多。哇！啲人，哇！有冇搞錯啊？鬥快啊！而家食飯11點幾啫喎。不過呢度就有個位咯。嗱咁啊，呢度叫南浦18涌。而家係朝頭早11點半啦。我所在位置係番禺南浦島。咁啊嚟一個我哋好耐都冇嚟過嘅海鮮大排檔食午飯。就係叫南浦18涌大排檔，錯就係呢度啦。咁生意好好㗎，但係我咧就醒目啊，叫咗個老婆入去攞位先。係呢一種咧半戶外嘅飯店啊，大排檔啦，就係咁啦。晏啲都冇位啊！咁呢度有咩好食咧？睇下啲海鮮得唔得今日？咁啊，然之後仲有蝦啊、蟹啊，嗱呢度啊就喺度叫㗎啦。咁仲有燒鵝咯，我依家要揾翻睇下老婆坐喺邊先嚇。哇，咁靚嘅喎！仲有龍蝦添喎，價錢一定係好實惠㗎啦。通常老婆會喺前邊攞位嘅，咁啊仲有魚頭煲都係唔錯㗎嚇。蟹都幾好喎，唔知而家啲蟹賣幾錢啊嚇？我都已經坐到滿晒啦。唔見咗老婆喎，去咗邊咧？要揾下先得啦。見到佢啦，佢坐喺個魚塘邊嗰度啊，最盡頭嗰度，超級大啊！呢度係非常之好啊，地方亦都好大。咁啊，你咧係要揸住牌去嗰度點餐嘅，只不過係11.8個字啊，未夠12點。咁啊，去點餐啦，好嘛？好。係睇下邊樣海鮮平，1到2個海鮮。咁啊，燒鵝唔食啦，唔好食燒鵝啦。食燒鵝。係啊，炒個粉啊，或者嗰啲咩餅啊，嗰啲榴蓮薄餅啊，嗰啲咁咪算咯嚇。去睇咗先，你亦都要記住自己個台號喎，168。點餐咧就係嚟呢度啦。海鮮以外菜式咧，價格都寫晒喺上邊嘅。而家有啲咩新菜式啊？蒜香骨啦嚇，同埋仲有釀豆腐唔算生，燒排骨見到好多人食，仲有飛餅都係10零蚊嘅啫，烤生蠔48又好似貴嗰啲，不如食埋魚蝦。仲有糯米飯，佢哋係新出嘅，連薑撞奶都有喎，同埋三文魚咯多咗。燒排骨68都好多人食。係好多人，因為佢好大份嘅。佢唔係得嗰2嚿咁嘅啫。我又好食喺度。咁至於今日有啲咩平靚正乜嘢？脆香骨，我燒排骨會好啲。脆香骨28啊？28嘅脆香骨。好似有幾好喎。今日有咩新鮮嘅菜式咧？咁喺呢塊黑板上邊就會寫住㗎啦。不過咧，最好都係行埋去睇咯，同埋捉住阿部長幫你落單啊！老婆決定咗叫一個湯啊，咁啊跟住一路行睇下邊啲海鮮靚就要邊種咯。蟹我見好多人叫，但係算唔算肥咧？依家又好似唔係好肥喎。仲有呢啲龍蝦仔，之後都見到有人點，但係好似感覺先頭我見到嗰啲係再大隻啲啊，就再細隻啲，咁你就慢慢喺度跟住睇咯。咁我哋會至少點一份海鮮，如果諗唔到啊，叫個羅氏蝦就算㗎啦嚇。仲有刀貝添呢度，呢個都好爽嘅，有2款，
一款係上邊呢、個，一款係下邊紅色嘅。咁啊唔使走去南沙食啦，南沙咧就係純粹係為咗行遠啲食嘅啫。但係如果純粹係為咗食咧，其實呢度已經係好過南沙㗎啦嚇。係啊，58。哦，就有呢啲選擇啦。9節蝦一斤78貴啲啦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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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好要9節蝦啦，雜蟹煲58蚊一斤嗬，薑葱炒雜蟹。呢、個唔知睇唔睇到？椒鹽魚皮又有啦，大魚頭。大家都有等緊啊，靚女寫單啦嚇，老婆啊過去嗰邊睇下。呢度仲有咩食？白貝冬瓜湯、雜魚豆腐芫茜湯啊，幾好喎！呢、個清熱啊。9節蝦我爆炒鮮魷。呢邊咧主要係啲魚啊，哇好新鮮㗎。咁啊，如果好彩嘅話咧，你仲可以睇到佢啱啱送貨嚟瀨尿蝦58啊。咁要唔要瀨尿蝦？食唔晒今晚翻去俾個女食咯。瀨尿蝦定雜蟹啊？兩樣我都想食。仲有蒸陳村粉啦、蜜汁叉燒啦，好多餸菜。咁你講俾阿部長聽，部長就會寫㗎啦。另外呢度咧係唔會接受你再加餸㗎嚇。最好就一次過點夠咯，呢、個都好吸引。不過今日選擇太多，唔揀呢個。啊，仲見到燒鵝啦喺呢度，40蚊一例，可以啊喎，唔使叫咁大碟啦，我哋係嘛？排骨定燒鵝而家諗緊。係排骨定燒鵝啫。咁啊喺呢度咧，我哋多方睇過蟹咧係呢種蟹，瀨尿蝦咧係呢一種。咁我哋都係決定瀨尿蝦算啦，鹽水瀨尿蝦。不過呢隻蟹好食啊，喺嗰個咩嗰度食過？係咩？海南島食過好食。係海南島食過，唔知啊。兩樣都見到好多人點。你想食啊？我中意食蟹多過瀨尿蝦嘅。哦，有蟹啦，冇問題。就係咁樣睇餐牌嘅，呢啲係是日精選啦，應該算係。3個就我2個人啫。咁至於飲品仲有呢啲咯，咁我哋都唔要嘅，但係唔貴啊。好似呢度咁，不過我屋企啱煲完啦，竹蔗馬蹄水都係10蚊嘅。除此之外，仲有香葱雞蛋餅啊，生蠔之前食過啦，都唔錯嘅嚇。又或者煲仔飯咯。咁啊，至於燒鵝就今次唔叫啦嚇，遲啲先，因為叫咗呢個啊，燒排骨68，見到張台都有叫。如果唔係嚟過幾次咧，都唔記得翻去餐廳嘅路啊，即係唔係餐廳係座位嘅路啊。好多食客咧一早就嚟，佢哋呢度11點鐘開門㗎，咁啊你係可以早啲過嚟攞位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啊你唔好早到6點啦，因為佢哋不設早茶嘅。帶啲小朋友嚟呢度食嘢非常之好，不過夏天咧就會有啲吃力咯。因為熱啊嘛嚇，咁啊梗係冇冷氣㗎啦嚇。哇！連我哋坐呢個區域都已經坐滿，如果先頭冇過嚟攞定位先，咁就可能都要等位㗎啦嚇。我哋坐咗喺邊嗰度，春天啊食海鮮咁啊坐湖邊最舒服啦嚇，唔使去到南沙咁遠。開車淨係高速費慳翻都可以食多半隻燒鵝。咁啊，等陣阿部長姐姐會攞翻張單嚟嘅。咁啊呢度咧，我哋應該係唔知第3定第4次嚟，以往都係揸車嚟嘅，非常喜歡嚟呢度。咁以往揸車嚟咧，你可能要經過天河啦，塞車；會經過芳村啦，又塞車；又或者如果經芳村，仲要俾2蚊高速費添。個2蚊都俾啦，冇所謂。但係始終都冇而家咁快，因為而家開通咗呢個叫海珠灣隧道啊，一路開過嚟，非常之爽。半個鐘嚟到啦。半個鐘頭就喺屋企嚟到呢度啦。唉，一嚟就上高速咯，係啊，高速啊，係啦。係啊。一落快速路，冇錯，一轉出嚟咁就已經到咗，好方便嘅。咁啊，而且咧呢度咧話就話喺番禺，其實喺芳村咧好快嘅嚇，去元大廈嗰邊同埋去新海鮮市場嗰邊係好快嘅。不過我識幾個朋友咧，舊同事啊，以前喺西三店嗰啲咧舊同事咧，佢喺芳村住咧，都經常會嚟呢度
食飯嘅，因為開車一過高速咁就嚟得到㗎啦。而家越秀嚟得快嘅。啊，越秀嚟都快咗好多，冇錯。如果而家你就喺陳家祠啦，即係楊濤廣場嗰度咧，打車過嚟啊，27分鐘，全程唔塞車，超快超快。咁啊，經過東曉南咁一路上海珠灣隧道，咁啊打車27分鐘，大概可能收你20蚊到啦嚇。咁啊，視實際情況而定啊嚇，即係唔會好貴咯。唔需要到你話啊，我好想食海鮮啊，去南沙好，係南沙就梗係好，但係南沙係好遠㗎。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嚟到廣州嘅話咧，你話我都係想去南沙行下㗎，冇問題嘅。咁你順便食埋海鮮。但係如果你純粹為咗食個海鮮去咧，就不必啦。我又咁認為啦。不如冇錯嚟呢度。你無論係如果你係揸車也好啦，你係路橋費啊各種咧時間啊計起身咧，喺呢度可以食多半隻燒鵝都夠啦。如果你其實再想食再精品啲，其實黃沙水產市係啦，黃沙海鮮市場啫嘛。係咁啊，喺度過去咯，好近嘅啫嘛都。去到嗰啲皇帝蟹啊，係皇帝蟹啊，喺廿元大廈嗰附近。朝鮮運過嚟嗰啲蟹啊，各種啊都會有㗎啦。係啊，嗰邊就高級啲咯，再。咁啊，呢度過去都係好近嘅，上條高速一陣就到。嚟到而家已經超級多人，係佛山嗰間大排檔南海啊，南海嗰個室內嘅，就最熱嘅時候咧就去嗰度好。係啦。就呢度就真係咪搞啦嚇！而家嚟埋大概五一節之前啦，最多五一節。嚟埋呢度就唔好啦，真係唔好搞啦，太熱嘅。一樣大班人嚟㗎。咁啊係。我哋唔嚟嘅。咁啊係。我哋嗰時就走去南海嗰邊。咁啊係。嗰啲室內。到好熱就喺南海嗰邊咯。行完咁啊，以前冇山帽啊，去南海，依有山帽咪山帽行下冷氣咁，都係咁啦。週末嚇，如果大家嚟到呢度遊玩嘅話咧，咁啊附近最近啊仲有長隆飛鳥樂園啦，就喺呢度嘅。甚至乎，如果你仲去長隆野生動物園嘅話咧，喺呢度揸車過去19分鐘，咁你梗係會打車嘅應該。19分鐘好方便㗎，因為好多人啊，可能啊外地嘅遊客啊帶小朋友嚟玩啊，去完長隆咪過嚟食大排檔咯，都識得咁樣玩啊，啱嘅，係好事嚟嘅。以前咧係好多本地嗰啲啊番禺阿叔食飯嘅，遊客都。冇錯，咁另外呢一度去廣州南站咧，其實亦都係好近嘅啫。過去廣州南站15分鐘揸車嚇。譬如話你咁啱嚟到廣州遊玩喎，機票咧就晏晝4點或者2點都得㗎嚇。咁你而家拉埋行李過嚟呢度食飽2點鐘車1點鐘行得啦啩？馬上打就晒啦，係咪？好方便啊，打車都係。你拖翻個行李出去外邊嗰條馬路就係。一出去咁啊上高速㗎啦，好方便。10幾分鐘。10幾分鐘，係啊。咁啊玩啊動物園啦，番禺好多嘢玩，去動物園啦，去完動物園啊嚟食啦。番禺除咗呢度之外，仲有好多好正嘅農莊啊，K11啦，或者單我哋 K11都得㗎嚇。咁咯，咁夠鐘啦，咁啊打車翻去南站搞掂。先送上嚟嘅就係燒排骨同埋湯，呢個幾錢啊？68啊！哇！都話如果酒樓咁樣都要嘅啦，一半到啦。係啊，成餅骨嘅喎。好抵食啊！喺度。好抵食。咁啊簡單啲材料啊，就係啲蜜汁啦。呢度係芝麻啦，咁嘅即係少量嘅香料。至於另外呢一個咧，霸王花湯，呢個係例湯定係霸王點㗎？佢係叫例湯。哦，即係叫例湯，但係今日嘅例湯係霸王花湯。呢個湯係每日都有。係28蚊啫喎。28蚊。而且佢例湯唔係洗鑊水嘅喎。唔係洗鑊水啊！嗰啲咩番茄咩鬼啊嗰種湯。係啊，佢只不過係佢唔係淨係煲你嗰份，係所有人一齊煲咁解嘅啫嘛，一大煲筆出嚟咁解嘅啫嘛。所謂嘅例湯應該要夾啲霸王花嘅，多唔多？都多啊，又有啲骨。夠味，亦都唔係好多落好多調味料落去嘅，你飲得到骨頭嘅味道啦，同埋最主要係霸王花嗰種味道。咁啊，佢係鮮嘅霸王花嚟嘅。
例湯28蚊喎。我都好耐冇飲過白黃花，聽講話對腸胃好。黃花咧佢係會寒嘅，所以咧落少少豬骨就最好噶啦。咁啊白黃花咧係好多膳食纖維㗎。以前咧就會用曬乾嘅，咁依家咧就唔使曬乾，因為種植嘅辦法多咗啦嘛，係嘛？咁啊加啲豬骨啊，加啲瘦肉落去煲咧，同埋清，因為佢寒啊嘛嚇。但係咧加啲豬肉就唔會太寒嘅，豬骨都有肉嘅喎，同埋有少少紅棗同埋杞子咯。煲咗好耐啦，煲咗好耐，啲豬骨都已經係化晒啦嚇，骨都好食喎。嗰啲唔好食嗰啲唔夠火候嗰啲豬骨咧，燒骨嚟啊！呢個係燒骨嚟，好似係燒骨啊！非常好。咁啊，白黃花咧係會有一種滑潺潺嘅感覺㗎嚇，可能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有更多膳食纖維對腸胃好啊。俾佢停下，繼續啊！哇，夠晒多啊！白黃花就係呢個花啦，就係咁樣嘅。飲到第2碗啦，嚟呢度咧唔需要叫汽水嘅。其實話最好多啲人嚟食仲啦，我哋2個人。係。可能呢啲食就打包晒今晚就食。我諗除咗個湯以外，其他都未必食得晒。好在我哋嚟得早啫，已經冇位啦。落嚟試下燒排骨，從邊個部位開始寫咧？大呢個部位啦，呢啲要落手食嘅係咪？哇，好大條啊！唔似用電㗎係嘛？即係有炭火味。啲肉唔算好柴好老，係有啲炭火味，即係咪真係用炭我唔知啊。不過咧，如果為咗控制成本呢個角度睇咧，其實用炭油係好過用電嘅，好嘅喎，比我想象中好得多。嗰啲肉唔會死實實，有啲係會好死實實嘅。但又唔算太鹹，我又怕佢鹹，又怕佢硬嘅呢啲係。有啲佢係會烤到好硬好乾，一來啲肉可能唔靚啦，唔係講呢個啊，講硬嗰啲。二來咧，即係佢火候控制咧乾咗，呢個又都唔會嘅。好舒服啊！而家有啲春風拂面。老婆講緊有啲風吹埋嚟。喺榕樹底，大排檔張凳就可以攤書咁解。係，仲有呢張凳好舒服嘅，可以。呢啲大排檔嗰啲凳嚟。可以坐到瞓喺度嘅。到嚟呢度咧，我可以好有信心咁向大家推薦，呢個真係我哋最中意嘅大排檔嚟嘅。價錢又平啦，嗱呢個咁68蚊，呢個好緊要啊，又唔會好遠啦，你到南沙咁樣，又實在太遠啦，成個鐘頭車。咁啊而且咧環境咧又舒服啊，半戶外啊，有啲風吹埋嚟，最緊要咧味道好。味道咧又見仁見智。係，咁啊係。因為佢嗰個標榜話我哋味道好一般，點樣招呼不到，點樣嘅。即係餐廳嘅 slogan 就係咁樣，話我哋味道好一般嘅就係招呼唔到，大家請見諒。係啊，價錢平同埋坐得自在啊。嗰種鬆弛感。咁你揸住嚿燒排骨慢慢嚼幾好啊！咁啊你喜歡啊啤一啤佢就得，咁我揸車梗唔啤一啤啊！一定要早啲嚟，唔好嘥位。一定要早啲嚟。全部坐滿啦已經。我哋已經晏咗少少出門口啊！好在如果再晏多少少咧，咁啊唔知喺邊度食。半個鐘冇位啊！係啊，就算有咧，都冇咁靚嘅位置咯，望住個江，唔係江河涌。係。
嗯。嗰啲排骨唔係嗰啲千年排骨嚟嘅，最多呢啲係啊嘢話俾你知。好多呢啲靚排骨嘅，即係雖然佢係雪藏啊，我講清楚先，冇可能係，但係咧佢唔會好柴，我好怕㗎，我好怕嗰啲柴到咧不得了，同埋佢嗱我自己接受到㗎嚇，但係嗰種煙燻味佢就冇嘅，咁但係好多人接受唔到嘅，主要就係肉味同埋少量嘅柴火嘅味同埋蜜糖味咯。有少少似叉燒嗰種。嗯，係冇錯，有少少似叉燒嗰種感覺。哇！呢個部位好糟嘅，燶呢個部位。佢係鹹味啊，鹹味為主嘅。即係唔會話好甜嗰隻。咁我都好夠味嘅。係啊，仲有大家如果嚟呢度食咧，記得自己帶一包紙巾，佢哋係唔會提供紙巾擺台面嘅。因為你基本上都係用手食噶嘛。嗱，你見到我不停喺度抹手，你知道。海鮮又係用手食嘅。海鮮又係用手食嘛。過嚟試呢個部位，呢個係要用手先好食。唔使要碗飯嘅。唔使要碗飯。要係多碗。今朝我出嚟之前咧，9點鐘到啊，8點零啦，食咗個麵，但係嗰日喺江門買嗰個，好食過個麵，好幼啊嗰啲麵。乾麵之中我係食過佢最幼嘅。外海麵。係外海麵嚇。嗱，如果外海麵配埋呢個咧，不得了，就會話啦，哇咁大餅食唔晒點啊？梗係打包啊！我哋又食唔晒，留翻啲俾你，或者今晚自己食啫。你帶住佢坐高鐵嗰陣食。上得高鐵嘅呢啲係攞個飯盒叫佢咁咪得咯。你可以打半隻燒鵝係。嗱，半隻燒鵝又得啊！高鐵啊！呢度啲燒鵝又係 very good 㗎。咁因為叫咗呢個冇叫燒鵝㗎嘛。燒鵝好正㗎喺度。係。燒鵝比呢個出色好多㗎。呢個炒雜蟹都嚟咗，佢唔係嗰啲大蟹嚟啊。幾千蚊嘛？捉一斤68蚊，煮埋啊！記住。58。煮埋啊！記住係。咁都3、5、7隻啦，但係佢係呢種細嘅 ，OK， 58蚊咁咯。細細隻食下味道都幾好嘅，係。老婆話我哋喺海南島食過，好似係有啲印象，都係舊年差唔多呢個時候嘅，即係呢個時候就呢種蟹當造嘅。都幾鮮喎有，係啊幾鮮喎，同埋佢落咗少酒仲香啲喎，好鮮甜啊，唔係好大隻，同埋咧呢細細隻嘅咧特別鮮甜㗎。另外咧個殼冇咁硬，夾住嗰個蟹腳裏邊嗰啲肉一梳一梳嘅，可以喎嚇，都可以啊，可以喎，好飽滿啊啲肉，啲殼係好薄㗎。喺呢個蓋裏邊咧，佢唔係話水蟹㗎，而家飽滿嘅肉一梳梳。幾多肉，幾多膏，都幾飽滿㗎，唔係嗰種瘦猛猛嗰種㗎嚇。唔好睇佢細隻。係，最初我哋有諗過今日去三水食河鮮嘅，不過遲啲先啦嚇。煮得又好味，食材又夠新鮮。哇，好正！68蚊啊，係58蚊食得到，可以啊。買都要。係啊，去南山未必得啊，即係佢係會睇上去大隻啲嘅。係南山揸車揸到去，要再早啲起身先得。喺呢度又瞓到夠先起身。接落嚟試下，係啊，佢呢個我已經睇上咗好耐嘅呢部分啊，幾多肉㗎？嗰啲殼係薄㗎啦。係，佢係薄殼㗎嘛，佢唔係嗰種好厚殼嘅。不過咧蟹細咧，佢就個鉗就唔斬㗎啦嚇，就咁樣成嚿過嘅。呢個幾多肉，好隨手㗎。最緊要生。係。新鮮唔好死。對上幾次我都好耐冇食過蟹啦，買嗰啲蟹咧雖然平啊，都唔係好掂㗎。之前我喺邊度買過話？ 6隻蟹有。又係買到翻去，又係根本食唔到嘅。
冇6隻？有冇6隻啊？我呢度有2個殼，跟住3、4、5，哦7隻蟹。 7隻蟹添啊！呢隻蟹幾好食，殼蟹嚟嘅，係啊，啲肉一疏疏。一疏疏又新鮮。話記得咧，以前嚟呢度食過靚大閘蟹，我真係冇印象㗎嚇。講明呢度個老細識得揀海鮮，同埋咧，佢哋幾時開始火爆起身咧？應該係疫情嗰陣啊，都係。我哋都係疫情嗰陣成日嚟，因為半戶外啊嘛，通風啊嘛。嗰陣廣州人就係咁嘅，又中意食，又驚啊，梗係嘅，點知得㗎？嗰陣話咩打個火鍋咁樣蒸下都唔得，都中招。但係咧嗱，呢啲半戶外又冇事，不過而家過咗咁耐都唔理嘅。我哋最終埋單係155蚊咯，好抵食啊！個湯係25，個蟹係58，排骨68，茶位2蚊嘅。咁至於老婆依家咧就喺度打包緊嗰啲燒排骨，今晚仲可以繼續食啊！而且嗰度食都幾嚿嘅啫，打包仲可以喺度坐下添。而家點半鐘，好舒服，尤其啲天氣，冬天嚟咧都有啲風啦。冬天係大風，天熱熱，而家就非常之好，鳥語花香咁睇啲雀飛嚟飛去。好少咁樣嘅餐廳，都真係我哋最喜愛大排檔，可以咁講，又近啦。正如先頭所講，就係一定要早啲嚟咯。而家差唔多2點啦。我哋去佛羅倫薩小鎮行下。今集影片咧，主要係圍繞廣州南站附近嘅。呢個咧亦都算係廣州南站附近一個比較大嘅商場。喺呢度開車去，俾2蚊高速費就15分鐘就到㗎啦。出發。佢喺馬路邊嚟嘅，你係好容易錯過嘅呢一間店。嗱，佢就喺呢啲馬路邊咁樣，突然間有個口咁樣入去。去一個 outlet 啊，商場啊，都係嗰啲牌子嘅，係咪特價商場啊都叫？咁啊，行一小段嘅東新高速啊，快，起碼快20分鐘、10分鐘。係啦，俾2蚊雞嘅啫。咁啊，大概開10公里。就到咗一個廣州同佛山嘅交匯處嘅一個小鎮，佛羅倫薩小鎮。嗱，呢度280萬4房啊！好快，怪唔得俾2蚊雞啊！過條橋，咁啊行咗小段高速橋。咁啊嚟到大石呢個出口，收費係1蚊6毫4啊！1蚊6毫4啫咩？係啊，咁啊過咗一條橋，係啊，2蚊都唔使啊！呢邊啊又屬於佛山噶啦。佢嗰個小鎮喺佛山嚟嘅。咁啊，都係周邊嘅啫，咁啊，大概行7公里咁啊到啦。哇，好牙煙啊，咁樣，唉，中南大道嗰條係，上面都係嗰啲高鐵線啊，因為廣州南站就喺附近，呢啲全部都係高鐵。行高鐵嘅呢啲高架路，潘海大橋啊，潘就係番禺，海就係南海啊嘛，應該係，應該係啩？係，咁啊過咗呢條潘海大橋，咁但係點解唔叫潘海大橋？咁啊進入佛山市南海區啦。先頭高速費1蚊6毫4。咁我哋又嚟到呢度啦，呢度係一個 outlet 嚟㗎。咁賣啲牌子嘢都幾好㗎，品質唔係話嗰啲好肉酸啊、好差啊嗰啲。咁同埋佢又有半戶外部分俾你坐下飲下咖啡咁嘅咯。係啊，咁我哋係有諗住買對鞋俾個女咧，個女嗰對鞋又爛咗啦。咁啊，今日就過嚟睇下。
有呢啲風褸賣，不過而家唔使買風褸啦。比較知名嘅牌子都有啊，連佐丹奴都有啊。牌子又多咁樣。佢啱開嗰陣，我哋經常嚟嘅，而家嚟少咗。雲雲咁多個設計到歐洲小鎮嗰啲購物廣場咧，呢度算係做得比較成功㗎。哇！3折添啊，仲有 Nike 賣添，咁好正常嘅有 Nike 賣。應該係呢個方向。即係你話去拉鐵啊？嗱，周圍逛下先咧，你買到攰又可以買杯嘢喺度坐住咁樣飲下咯。主要以運動牌子為主，咁啊其他牌子都有嘅，唔算話好昂貴奢侈品嗰啲啦，主要係 outlet 嘅，啊，我都有華沙池嘅喎，Coach 都有嘅喎，巴黎都有嘅喎。咁啊，都係嗰啲品牌特價場嘅當。冇錯。咁樣。佢嘅價錢亦都唔貴啊，好多人都有斬獲嘅。係有翻新過下啦。翻新過你啊嗰啲。因為我哋試過有一次嚟，根本都唔見有人。不過嗰陣疫情冇得講啊嚇，人都冇過嘅。而家睇落去幾好，幾舒服。慢慢行，慢慢買。咁佢哋呢度仲會有嘢食嘅，係啊！哇！呢個開緊咩車入嚟啊？佢好似有接駁到嘅啦，嗰時。係嘛？有車接駁去廣州南站，而家唔知有冇啊？嗰陣係有嘅。不過喺呢度去廣州南站嘅話，行高速20分鐘，唔行高速都係20分鐘嘅。呢個係玩咩啊？呢個係小朋友玩嗰啲巴士啊。哦，唔使行啊，咁就應該係啦。佢唔係揚手即停嘅。好慢啊！仲有雪糕賣同埋檸檬茶咯。咁我哋如果唔係太貴嘅，我哋都會買杯嘢飲下。呢個賣雪糕嘅9.9啊，賣自拉圖嘅，自拉圖30蚊一個，買咗就可以咁樣坐住喺呢度食咯。可惜俾人坐滿咗，如果唔係呢個位舒服啊。行下先啦。梗係行下先啦。咁佢除咗先頭我哋見到嗰啲，仲有好多餐廳㗎。呢個景幾舒服。呢攤嗱，而家呢啲有咁多中文字，你係會覺得自己去咗意大利。我未去過，唔知啊嚇。佛羅倫薩係意大利啊？意大利冇錯。意大利小鎮咯。係啦。咁以前啱開始嘅時候，佢哋仲會有巡遊㗎，係著住嗰啲意大利歌劇嗰啲服裝嚟巡遊㗎咯。啊，好耐之前啱啱開業嗰陣啊，都好多牌子喎，Prada 都有喎，嚇，真品嚟嘅，呢啲唔係老翻嚟嘅嚇，唔係老翻嚟嘅嚇。呢度係堅嘢。冇錯，邊仲有2部賽車喺度展示，你仲可以坐上去嘅喎。呢啲係真係用嚟比賽嗰啲嚟嘅量產車，呢個格調咁，好。邊就係餐廳嗱，呢度有亞香米線，呢度係茶餐廳嚟嘅，同聲同氣呢度肯德基，咁就有披薩克及其他嘅，不過呢度未見到，仲有其他餐廳嘅，有少少好似去咗澳門嘅感覺，少少嚇，但係嗰度咧就密閉住你出唔到去，同埋行下你就會有娛樂場嘅，呢啲就肯定唔會有娛樂場啦嚇。哦，仲有真係好多意大利牌子喎嚇。呢個上去睇下，仲有歐羅雅添，啊呢啲就係體育運動牌子啊。咁喺呢個方向過去，我哋上2樓睇下先。都係阿麻石 BB 啊！西餐廳嘅喎，意大利美食之類喎，係啊，好似仲幾好添嘅喎。而家已經2點嘅咯喎，都仲係咁多人。
好似呢度以前仲有個歡樂天地嘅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啊？買杯嘢喺度坐下咪得咯喂，就係呢個位啦。行下先啦嚇，我行下先都啱嘅。哦，呢個就係先頭所講嘅意大利餐廳啊。128啫喎。有杯咖啡啦，檸檬茶。12寸 pizza。咁啊，有個 pizza 冇㗎啦，冇㗎啦。咁好似我哋就係一個 pizza 再加嘢飲咯，係啊。沙律嗱呢啲單點嘅港式茶餐廳，60蚊炒牛肉5柳蛋沙律，都唔係話勁強嘅，但係都幾多人。哦，仲有熱奶茶飲啊！價錢正常啦，就西多士30啲好似。菠蘿油16蚊一隻，都仲有好多餐廳喎原來。行下先啦，渣哥小館都喺呢度啊，係餐廳多咗。啱啱開嗰陣真係冇乜人氣，不過就講唔今日係節假日，梗係多啲人氣。你又試下聽朝早嚟啊嗱，係啊，來雪之茶又有。係啊，冇咁多呢啲人。錦里食堂，食日式嘅，仲有超店順德大排檔添。一有美食咧，個場就旺㗎啦。係啊，幾平都冇用啊，除非你真係好平，平嗰頭又唔得嘅。哇，幾大杯。係啊，呢個唔貴啊，48蚊。呢個大排檔係多咗好多。先啱開嗰種懶高格調啊，多翻啲茶餐廳啊，咁咪好咯。呢個仲要面茶位添。呢個以前喺珠江新城都開過分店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都做咗好耐就冇，好短時間又冇做。辣沙59，仲有黑叉燒59，咁都幾靚嘅裏邊啲裝修嚇，幾企理。仲有鴛鴦添。講緊當時疫情嗰陣嚟過啊，就係呢個區域冇乜人㗎，應該就係呢個區域啦。而家多咗啲餐廳好咯，佢哋終於諗通咗。記得而家呢個位咧，而家我企緊後邊呢個位啊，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都唔係餐廳嚟嘅，咁啊有個唔知係工作人員定乜嘢啦，我唔識佢啊。有個男子啊，坐喺嗰度煲煙煲咗好耐，個仔見佢，因為我兜咗幾圈都仲見到佢。而家就變咗餐廳半戶外部分，就係車來車往嘅馬路啊。呢度裏邊咧就係星巴克。餐廳應該全部喺呢度嘅，即係食嘢嘅話，你想星巴克咩？就行翻落去唔飲嘢住啦，睇下買對鞋，你有冇購物嗰部分完成咗先？呢度落係嘛？呢度落嘅。見到嗰個價錢牌咧，仲會見到一個港澳台退稅嘅優惠嘅。係啊，而家咧，因為佢哋所有產品都係含稅啊嘛，咁啊最高可以去到9% 嘅退稅優惠。咁啊當然啦，要你有出示證件先得㗎嚇，嗰度寫住嘅。行翻嚟呢個區域咯喎，即係賣雪糕嗰度。咁我哋行嗰邊睇下。話時話都幾曬今日，我哋行翻入嚟咯。係呢個其實咧係一個房地產項目嚟㗎，嘅配套嚟㗎，做得都算幾好啊。咁啊同埋呢度好似仲有國際學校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而家我哋行緊呢啲區域咧，只不過有配套嘅呢個商店啦。佢係要3件先至有優惠。
就優惠力度係好大嘅，但係你要買3對咁，我哋咧揀極都揀唔啱啊！即係中行買3對鞋翻去嘅，甚至乎咧信用卡都仲會再優惠，500蚊減買夠599啊，即係600啦，再減60㗎，咁但係都用唔到咁多。呢個係呢個就係講嗰個機動遊戲嗰個小朋友叢林啊，奇幻叢林啊！啲小朋友最中意嘅嘢，走入去爬嚟爬去咁咯，應該係兒童樂園咧，19蚊一個人。呢個就係講退稅㗎啦。哦，唔係呢邊，係呢邊。都會有塊牌俾你記住咁嘅，因為你買咗咧，你唔攞翻出境係唔可以退嘅。佢要喺指定口岸出去，咁應該喺到嗰個口岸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掃嗰個曲，掃完個曲咧，咁就有優惠，就俾翻去你個銀行卡裏邊咁嘅，就唔係話揾個香港人嚟幫我買晒間鋪頭俾佢咁啊退稅咁，唔係咁嘅，唔係咁嘅。係啦，機場出咗去，佢一掃個碼，出咗海關啦，咁咪啲錢咪打翻落去俾你咯，再慢慢行下睇下有冇啱㗎啦。仲有童裝喎，邊見到有啲 Adidas 嗰啲咯 ，Nike 嗰啲喎。有啲硬嗰對。係，先頭嗰對硬嗰啲。以前咧有一次同個女去深圳，因為嗰陣係去香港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咁啊喺深圳嘅時候，我哋住咗一晚，近咩北站紅山嗰邊咧，又買咗對鞋，舊嗰對即刻掉咗，太硬啦佢話。真係而家啲年輕人咧，使錢真係爽嘅。講銀行卡咪就係呢個咯。跳咗咧，50減10蚊啊，減100啊！邊仲有呢個都係童裝嚟嘅，呢個都係童裝啊，係啊，要3件先有7折嘅。要3件先打折。係啊，都好蝦人買嘅，要3件啊嘛，係咪？好蝦人買嘅。基本上咁我哋都睇過晒㗎啦嚇。呢啲睇唔睇啊 ？Nike、Adidas 呢啲都係要3件㗎啦。我哋買唔到3件咁多。第2件4.8。第2件4.8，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因為佢個目的係想你買多啲啊嘛。呢個又一定係不變㗎嚇。等佢自己上網買啦。就係得啱先嗰個買鞋。買到咯，可能。哇！最多人都係佐丹奴嘅，諗唔到。佢買 T 恤。滿138減100，睇下老人。咁既然係買唔到，我哋都去揾個地方坐下飲下嘢，咁就走㗎啦嚇。真係買唔出手啊！唔係啲品質唔好，而係你一買3對真係太多啦。好睇嗰啲唔多啊。好睇選擇嘅唔多，係通常特價都係咁㗎啦嚇。嗱先頭我講嗰個工商銀行咧優惠咧係真係仲有嘅，用微信一掃就有㗎啦。其實當鞋都差唔多嘅。係啦，都係差唔多。嗰啲工藝其實都一樣，嗰啲款設計都係一樣。而家嗰啲跑鞋全部都係揾啲地方坐下飲下嘢啦，諗唔到去星巴克坐啦。不知不覺又行翻嚟呢間鋪，就係先諗住喺呢度買嗰對鞋，都係唔買嘅。覺得香港都有分店嘅，我記得係。當時好似係為咗上市，所以喺香港開分店，好似喎。呢啲小童嘅喎。揀下，竟然個老婆揀啱咗。揀咗我嘅。係啊。要啊呢對。佢個女反而唔中意呢個，中意另外一個係嘛？係啊，3對。3對新。咁啊，我同個女有一對，咁我打折之後340幾一對到。可以啊，都幾好睇下。好滿意對呢個。係咯。埋單。係啊，再嚟都係夾硬買，雖然佢係再平啲下，但係仲要你係3對喎，呢度2對就得，呢度好睇好多嘅啲款，着上腳一睇就知啊，中意到不得之，唔想走。原先我哋都想走，諗住呢度行埋佢就算啦。不過咧有小遺憾就係嗰個工商銀行信用卡優惠咧已經用晒名額啦嚇，咁啊今日冇優惠，減唔到多60蚊啦嚇。算啦，冇所謂，最緊要買得啱自己心水嚇。係，嗰邊飲嘢嘅喎，我哋飲啲嘢先，不如橫掂都係啦嚇。仲有巡遊㗎，呢個呢個，佢係意大利嗰啲公仔嗰啲巡遊嚟㗎，呢度3月14
就唔係今日嚇。我拎咧，點解我會知道佢有巡遊咧？以前我喺洗衣店做嗰陣啊，咁佢哋要洗嗰啲衫要揾啲專業人士洗，咁我全行嘅就我哋有專業人士嘅咋，咁最尾都係洗唔成嘅，我記得係因為佢哋嫌貴。1000蚊一對鞋啊！我哋都好耐未試過線下門店購物，上一次買衫好似已經係半年前嘅事。其實現場見到好多人都係會有斬獲㗎，現場買真係唔多㗎嚇。嗰啲都係你好少見到有人現場買到嘢啊！喺度見到好多人買嘢。我哋上2樓啦，呢邊上喎係嘛？買之後就可以食咯，食雪糕啊！哇，好爹哋啊！1樓唔知啊。佢以為都冇人，幾耐未嚟過，估唔到都幾多人。3點半啊，都仲有咁多人啊！入住去個餐廳度啊！真係好啊！我哋去肯德基坐飲杯嘢。荷包。咁我哋入咗嚟肯德基，睇下買杯冰咖啡嗰啲。我要個蛋撻一杯咖啡。好。嗰個套餐。好。10幾蚊仲有蛋撻啊！有個蛋撻10。咁我哋咁唔係啦。唔係咩？咁唔係啦。嗱呢度咧有2杯咖啡嗱，咁樣紅綠綠咁樣嘅，咧仲有2個蛋撻，啲焦糖厚蛋撻大隻嘅，你飲邊杯啊？呢個係你飲邊杯啊？梳打㗎。梳打係啊，氣泡冰美式啊，呢個啱你啊。咁我呢個就白馬王子氣泡冰美式啊，第一次嚟呢度飲啊，係肯德基旗下呢個叫肯悅咖啡。原來咧佢就唔賣炸雞嘅呢邊，即係同肯德基黐埋一齊，但係就淨係賣咖啡啊同埋蛋撻嗰啲咯。唔係17蚊啊，係幾多？43蚊所有加埋，咁20蚊出頭啫都係，咁啊貴多幾蚊咁解啫。講緊17蚊嗰個咧，嗰杯咖啡咧係美式嚟嘅，係熱嘅。都幾好入口喎！你嗰個點啊？試下你嗰個。試下個白馬王子。哇！呢個味道怪好多，呢個正常好多。我嗰個正常好多，係啊。呢個係檸啡嚟嘅。係啊。俾翻你。試下個撻先，個蛋撻先。軟身嘅喎，拎起身係一個桶咁嘅。新鮮好食啊啲，得唔得？唔夠去到澳門好食，不過都已經係好接近啦。好接近澳門嘅。好接近，因為你去澳門為咗個撻去澳門就冇乜必要啊。咁啊頂下癮咧就可以食呢個。咁係澳門嗰個好多，因為嗰個澳門熱好多，呢個唔係太熱。哦。係嘛？澳門嗰個係好熱嘅，呢個冇咁熱。不過考慮埋價錢同埋就腳咧，都收貨啊！因為喺內地未食過咁接近㗎啦，已經係。澳門嗰個鬆脆好多。同埋澳門嗰個奶味濃啲嘅。即係話買到澳門嗰個配方，但係其實都係仲係差少少。仲係爭少少，不過都係嗰句啦。喺中國內地嘅話，呢個已經係最接近啦。佢如果奶味再濃啲啊，可以啊。都可以。都玩到夠啊！今日嚇，又食咗大排檔，又買咗購咗物啦，咁啊都係時候翻屋企㗎啦嚇。下集見啊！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好少會購物嘅我哋，所以老婆睇見都好興奮，同埋要睇啲戰利品啊嚇。去坐車呢邊，停車場呢邊啊喂，呢邊。上邊呢條係南海嘅天鐵啊，即係地鐵啊，地上鐵路啊。我林岳西站啊，呢度即係天鐵啊，上邊呢條天鐵啊，係屬於佛山嘅南海啊，林岳西啊，咁啊南海有軌電車啦，上邊咁
佢呢條路，佢呢條天鐵啊，接廣州南站嘅，即係上邊呢條天鐵。一路去就係。係啊，前邊就係廣州南站。佢係行路面噶啦，快過地鐵喎我哋，快過地鐵。嗱，呢度有一個站，佢係地上鐵路嚟嘅，有軌電車其實就係。咁啊，過咗呢條橋就係火車南站啊，廣州火車南站。南站啊，全中國最大嘅地鐵站啊，火車站啊，人流量最大啊。警察查車。嗱，呢度東山湖公園啊，尋日先至嚟完啊，咁啊今日經過嘅啫。又翻到嚟開箱咗呢兩對鞋㗎，咁個女咧就揀咗阿媽最初揀嗰對，即係呢對。呢個咧就個女，呢個咧就阿媽嗰對啦。好噶咯喎，但係其實呢對質量靚啲嘅，佢係啲反皮嚟。嗯。呢啲係嗰啲咩嚟嘅啫嘛？呢啲唔係皮嚟㗎，呢個皮革。皮夾嚟嘅啫嘛，啲夾嚟嘅啫嘛，啲料麻麻地嘅啫。但係咧個款好似呢個好睇啲。係啊，但係個個都係中意睇款嘅而家。係。但係款啊，即係顏色配套係一隻好睇啲。同埋料啊，呢隻靚啲。係料係呢個好啲。咩啊？唔同料。咁呢兩對咧，各自都係340蚊。㗎嘛，呢對硬刮刮嘅，但係嗱你睇硬到，根本上唔同級別嘅，價錢係一樣啊。呢對係嗰啲反皮嚟嘅。哦，佢都係 Made in China 嘅喎。以前好多嗰啲。呢個都係 Made in China 嘅。印度嗰啲可能好少嘅。印度少啲，東南亞都有廠，質量都唔差嘅，我買過。但係呢個係 Made in China 㗎嚇。華價邊度？